我咧本身用緊呢一款嘅定妝噴霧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夠平嘅啫，70幾蚊，我喺 Cosme 買嘅。跟住咧嗰日行 Donkey 咧就見到佢出咗有薄荷金骨限定，即係夏天咧咁就涼爽啲，咁我就買埋嚟試。面霜咧呢一個我就已經用晒啦，應該係我用到嘅第6罐嚟㗎呢個牌子。我而家轉咗第2款啦。不過係冇印㗎，因為我覺得嗰款都唔腍，幾啱香港嘅天氣。轉眼間我哋就嚟咗深圳啦，而家食我嘅第一餐。呢個炒飯呢真係好正常，唔使試。而家同大家一齊睇下我買咗啲咩盲盒玩具。其實我都唔知自己點解要許願咯，因為我冇一次許願係成功嘅基本。冇綠色就得啦嚇。好緊張咯，其實呢一刻。不過我知我一定唔會得到我想要嘅。好，我哋收拾心情，跟住拆第2款盲盒。我係想要橙色嘅貓，所以我先買呢一款盲盒嘅。我希望我得到啦。你要呢衫？而家嘅我呢，係坐咗喺喜茶門口嗰度拆呢個盲盒嘅。我希望我抽到啦，隔離台都望住我啦。抽到係橙色嘅貓，但係唔係我想要嘅。你要邊個啊？邊款都冇所謂。款款都未。喺 Sanrio 買完嘢啦，咁嗰個姐姐咧就送咗4粒呢個盲盒俾我。其實咧我淨係想要 Kurumi 嘅啫，其他款咧都唔想要。不過咧佢個實物咧嗰隻紫色咧同埋紅色咧，我覺得深得有啲恐怖。我自己好蠢啊！我到呢一刻咧都未搞清楚呢個究竟係盲盒啊定係名款嚟嘅。我呢一刻仲喺度許緊願，我想要咩款，我真係好蠢。
呢排咧睇得太多人嘅玩具開箱啦，搞到我每一日出街咧都好想買玩具。我每次經過 OK 便利店呢，都會忍唔住望下佢啲玩具咯。我又發現咗呢兩盒嘢，最後兩盒嚟㗎，唔係好貴，希望我抽到我想要嘅款咯。我又點止出去食夜晚飯咁簡單，我又去咗買嘢啦。因為呢 Sanrio 好多特價最近，所以我就去咗入貨。
呢個真係佢都摸到出嚟㗎呢個，咦呢個發膠嚟㗎喎都係摸到出嚟㗎呢個，都 OK 嚇。And the platform.
第一個係最好嘅，因為一定唔會重複。好靚啊！